聽下先，喳喳聲嘅，啱晒嗰啲燒酒佬啊，九江雙蒸嗱，應承大家咁耐嘅港口宵夜篇，今日終於嚟到，而家我哋時間啱啱6點鐘，準備開攤，就喺我前面。嗱，喺我身前身後，成條街有幾十間鋪都係宵夜街。不過大家記住，要6點鐘之後先至過嚟食嘢，日頭係唔開嘅。咁今日呢就有個情況，大家都聽到咚咚咚咚咚，因為成條街而家都喺度鋪緊路，都唔影響大家做生意嗰個熱情啊。咁又有幾間鋪，我覺得要去試下嘅。之前我食過係唔錯嘅，大家跟我嚟睇下。嗱，喺我身後呢一間流寮，好多香港朋友嚟到中山一定係食牛肉火鍋噶啦。嗱，呢一間鋪頭咧，佢嗰啲牛肉全部都真係新鮮運到嘅。如果遲咗，新鮮嘅牛肉就會腐清，就冇得食噶啦。嗱，呢一度啲醬汁，佢嘅靈魂醬一定要試下，連沙茶醬喺佢面前都會黯然失色噶。嗱，香港人嘅摯愛啊，新鮮豬雜粥，嗰啲豬雜係現切現煮噶。嗱，就位於街頭嘅呢一間，而且呢一間個豬雜粥佢嘅口味咧，都比較適合我哋香港人同埋廣東人噶。食碗粥、炒碟、粉麵，簡簡單單又一餐啦。嗱，嚟到呢一條街咧，睇啲招牌你就知道款式多模多樣，好多嘢可以揀，砂鍋粥啦、小炒啦、啫煲咁樣，大把有得你食啊！但係聽講喺港口市場嗰度有一間大排檔，佢嘅啫煲真係靚到吱吱聲噶。嗱，深藏喺街市裏面嘅食店都係一樣，夜晚先至開嘅。如果我唔做定功課，都差啲揾唔到嗰個招牌，都係細個。跟我嚟睇下，有啲乜嘢特色菜可以介紹下你哋嘅招牌菜？雞翼仔咯，雞翼仔好多人都過嚟試下，中意食骨頭都咬得碎嘅。好啊好啊，咁啊俾一個。食完九肚丸，中間嗰條骨都可以去埋嘅。哦，可以去埋中間條骨。豬肝、豬心、粉蒸肉丸，四樣起埋。好。嗱，乜嘢叫啫煲？聽下先，喳喳聲嘅，再加埋嗰陣鑊氣啊，攻到上鼻噶，一聞就好香嘅鑊氣，一定唔差。我哋喺中山食乳鴿就食得多啦，食乳鴨有冇食過？呢啲就係叫做鴨仔，老闆親自推介嘅。嗰啲肉咧香口得嚟，佢有少少煙煙韌韌，同食乳鴿嘅味道係唔同。佢呢個遮得好香口，唔怪一啲排晒隊嘅啫。個鴨身咧就嗰啲骨汁嘅香口同埋嗰啲肉味就好出嚟啦。食落去唔同部位、唔同嘅口感、唔同嘅味道，正。哇，係豬雜粥啊，好多料啊，仲有好多肉丸啊。我覺得有少稀咗喎，嗰啲豬雜嗰啲味咧，唔覺得好濃喺裏面。個豬肉丸好食，手抓嘅應該係。呢個咧正宗嘅鯪魚頭啊，又係啫嗰種做法。嗱，一般咧如果啫得唔好咧，去水汪汪嘅。你睇下呢個咧係好乾身，不過係有啲油喺底咯。啱晒嗰啲燒酒佬啊，送燒酒最正，九江雙蒸。呢個做法咧，同我哋香港嘅做法咧就有啲分別嘅。咁啊，老闆極力推介，佢話連嗰9肚魚中間嗰條骨都起埋嘅。我試下係咪真先。佢入口嗰層皮咧係薄脆嘅，唔厚。然後咧裏面嗰個真係食唔到骨。照常嚟個總結先，今日港口宵夜之旅都係港口嘅特色，接地氣，夠煙火氣。咁當然啦，環境大家所見係大排檔式嘅，比較適合真係中意地道美食、捐窿捐罅嘅朋友。如果中山仲有好食嘅宵夜嘅地方，大家識做㗎啦，評論區話我知。